籃球最重要嘅就係拍波，拍波顧名思義就係要拍個波。咁個波升上嚟嗰時咧，就要拍咁拍個波啦。拍完波就係要運球啊，睇我示範。第三步就係射波。首先要插穩個馬步，然後射。打波都冇隊友嘅咧，所以最重要就係傳波。首先將個波放喺心口，然後冇走啊！我唔快，點解咁快啊？人七天都希，我可以繼續喺度瞓。唔好意思啊。想知而家嗰堂咧，撇有幾多？